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又来到我哋网向编辑部嘅 YouTube channel 频道。录嘅时间系2021年1月7日。首先呢度有社长 Raymond Wong。喂，大家好。啊，澳洲真 BC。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。纽西兰嘅尔德台阳。大家好啊。同埋我家产生嘅，大家好。大家中意我哋嘅节目，除咗嚟大台网向编辑部，仲可以去二台正向报同埋三台西冷气嗰度点赞、分享同埋订阅，将一个齐抗疫、拼经济、反揽头嘅信息传扬出去啊！咁啊，依一節咧係仍然係接續我上一節嘅突發嘅，因為好多太多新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到底咩事咧？我哋再講啦嚇。依、這個美國嘅國會山莊，自從1812年俾依個加拿大軍攻陷之後，即係其實係英軍啦嚇，攻陷之後咧，過咗100年啊，結果又再被攻陷啊，俾侵軍攻陷啦，俾侵侵軍攻陷咗。而家啲所有嘅國會議員倉皇出逃，咁啊，甚至連這個眾議院議長啊，阿茲風契媽阿佩洛西嘅 office 都被攻，都被闖入喎，坐咗入去喎，好開心喎，有條友喎嚇，美麗嘅風景線，終於去到嚇呢個佩洛西嘅辦公室啦，唉，真係等佢感受一下美麗嘅風景線係乜嘢，係咯。但係傳聞佢係好貪靚同埋好中意整齊喎，搞到咁烏裏巴叉咁，佢咪好傷心咯。冇计噶啦吓，而家佢话嘅美丽风景线嘛，而家俾佢感受下咯。哇，即系嗰位示威者咧，见佢坐咗喺张凳，放咗个屁，好开心咁样，哈哈咁样。仲要动起只脚喺佢个，摆落张台度啊。系咯，仲要竖起喎，咁样。阿辉姐好憎人哋污糟啊！你知佢好鬼咩啊？好鬼知整啊吓，疫情期间都整头发咁啊整。是最重要的就是这一张相的那位仁兄是没有戴口罩的，到底会不会有19入了去他的 office 呢，然后 令到大规模感染呢，这个就不知道了。而同时间见到最 update 的信息就是 National Guard 动了、啊哎、国民警卫军、啊、已经闯入这个华盛顿、哎、准备随时动手。那么动有人挡住他们进去、啊、好像香港那样、啊、记者呢，记者 他们见到，喂，记者见到解放军都走了，系嘛？記者應該係去採訪一下嗰啲國民警衛軍嘅喎，啊，要問下佢，喂，你今日食過飯未啊？咦，凍唔凍啊？咁問下佢哋噶嘛，係咪？咦，你媽媽凍嘛？咁樣問下埋佢媽媽啊嘛。係。咁啊，其實佩洛西講過啲咩咧？嗱，我哋 recap 下大家啦。咁其實2019年嘅時候咧。佩洛西八月份咧就嗱，首先佢就發咗聲明稱咧，香港嘅人民表現出極大嘅勇氣啊，同埋咧就話特區政府咧就拒絕尊重法治，咁啊，同埋咧啊最偉大嘅一句話就係、是、啊就係、是、美國國會嘅民主黨同埋共和黨一定會同香港人企埋一齊，同埋咧佢就話啊呢班咁嘅人啦啊，即係嗰班黑衣人就係、是。最美麗的風景線，咁之後咧就接待咗呢、這個嚇啊黎半子啦嚇，仲、啊、有嚇李柱銘啦嚇，咁咧同埋就話：哎呀，香港嘅民主法治啊，係呢、這個係非暴力噶，係非暴力抗爭嚟噶。咁啊當然啦，佢仲喺嚇2019咁啊，當然佢仲喺國會發動所謂嘅2019年香港人權同民主法案咁樣啦，咁啊。佢系佢自己讲啊，我毫不掩饰地支持佢哋噶，嗰班黑衣人噶，佢毫不保留啊，咁系咯，毫不掩饰啦。咁其实而家我哋都睇到，哎呢班啊侵粉都毫不掩饰地冲咗入去佢间办公室度捣乱喎，啊，使唔使多谢佢哋啊？应该多谢佢哋喎，啊，如果按照同一个标准嘅话，应该啊用翻佢嗰句话，佢话侵啲粉丝表现出极大嘅勇气，同埋拒绝。同埋拒絕尊重法治嘅啊，叫做某國政府形成咗先嗱、啊，我改翻啦，形成咗鮮明嘅對比。咁啊，美國國會啊，兩黨啊，應該同啊侵侵嘅粉絲企埋一齊啊，呢啲根本係最美麗嘅風景線。咁之後佢會接啊，仲啊，咁啊，佢接見過呢個黎半子，因為佢會接見埋呢啲咩驕傲男孩嗰啲啊，驕傲男孩係驕傲男孩嘅首領啊。其實已經知道出咗事。喺琴日係因為12月嗰陣同依個黑人民權嘅衝突，就俾FBI 啊或者警方捉咗嘅，就話喺72小時唔准
衝入唔准入去依個華盛頓嘅嚇、啊，有件咁嘅事。早收三日風係咪早收三日風？係咯，好似芒果佬咁。即係其實依次班人係咪又學咗芒果佬咧？聽到芒果佬講，當日芒果佬話啊嘛，發生啲咁嘅事，應該要衝入去立法會啦咁樣講。我最記得佢話：我姐即係同阿林鄭講啦，我姐好快佢哋啊，就送汽水又多蛋治你食啦。咁樣，佢同林子，佢同林鄭講呢個係。係啊，佢同林鄭講。我就可能。可能人讲西姐好快就有汽水又多蛋治请你食啦，嗰班人，所以其实即系有时候咧都系捉虫嘅啫，好似阿佩洛西咁啊，以呢、這个啊干净漂亮啊明艳照人嘅佩洛西，居然都俾人哋攻占咗 office 吓、啊，个 office 啫。咁啊，老实讲，一个八十岁俾人侵犯嘅感觉咧，即系我都试过俾人入过屋啊，咁我都觉得有俾人侵犯。一边系嘛，俾人哋。係啊，咁佩洛西會唔會覺得自己，哎呀，我好似俾人侵犯過一樣啊？我仲要俾阿侵犯嗰啲侵粉侵犯喎、啊！哎呀，我呢班咁污糟嘅人係嘛？係啊，我沖涼要沖幾十次先至會乾淨翻啊！可能疫情都要 set 個頭嘅，笑死！係咁啊，其實佢同埋老實講嗱，咁啊八十歲啦，我真係嗰日我先知原來嚇佩洛西八十歲，咁八十歲嚟講，咁佢都算執得自己幾整齊，但係我發現咗一樣嘢喎。原来咧，佢同阿毛姨即系呢个毛婆一样，好鬼中意压呢个丝巾噶。因为有火鸡颈啊嘛，一样噶、哦，一样噶，系、哦、火鸡颈啊。因为个问题有火鸡颈，即系其实好多时啲人嗰个皮肤问题咧，就喺个颈嗰度。如果大家唔知咩叫火鸡颈咧，你可以去本人嘅细台嗰度睇一睇。本人嘅细台嗰度咧系有解释咗乜嘢系火鸡颈嘅，同埋点样处理呢个火鸡颈嘅问题。呢一樣嘢係即係對於好多女士同男士嚟講都好緊要嘅啊，因為男士更加緊要咧，冇理由成日著住件恤衫打領呔嘅，其實都係某程度上都係遮住條火雞頸嘅啫。咁啊唔啱，唔係咁好睇嘅其實都。男士火雞頸，尤其是喺以前肥咗之後，突然之間減肥減咗好多就好犀利，即係好似我哋上幾集節目講嘅呢個啊仲有呢個 Palma Clyde Palma， 即係呢個昆士蘭嗰個 Mick。Australia great, make Australia great again 嗰、那個啊，嗰、那個就係、是、又係咁嘅，瘦咗好多。人哋以為佢有病，但係佢話：我唔係，我咩啫？其實佢真係有病啊！佢話自己減肥啫。咁其實如果好似佢本嚟一個超級大肥佬，又減得好多嘅話，咁條頸都會咁嘅。咁啊，當然貝洛西啦。咁啊，我記得嗰陣嗰啲黃人仲話佢：哇！呢、這個脂肪契媽簡直係美國歷史上最靚嘅政客啊！哇！頂咁而家真係真係俾人有種嚇侵犯咗佢辦公室嘅感覺嚇。係幾分鐘之前咧，依個佩洛西啊，同埋依個舒默，即係依個民主黨嚇、啊、參議院領袖啊，就喺度哎呀侵喎，我就係咁講嘅。我哋而家要求阿侵嚇快啲叫佢哋嘅所有支持者，即係抗議者離開美國嘅。首都咁讲，立刻离开咁，哀佢喎，即系冇哀嘅要求咧吓，呼吁佢咁样做。而同时间一啲共和党嘅议员亦都叫阿侵，喂，快啲叫佢哋停手咁讲。又话立刻好离开啦吓，系嘛？喂，而家有一支旗揈紧，系有支M416喺度嘅喎。哇，咁即系好似啲人揈AK 一样喎。哎呦，劲喎！啲旗系真系而家唔知道啦吓，咁啊，希望事情啊快啲过去啦，因为一出到国民警卫队嘅啦，或者叫国民警卫军嘅话，其实咧就我觉得嗰啲人都惊嘅。系，仲有两个钟咧就会实施宵禁啦。冇人食光时嘅旗嘅咧吓，冇人识佢哋啊。喂，点解唔见杨丽萍嘅？系咯，去咗边啊？去咗咸啲。喂，佢哋好多支持者，好多侵粉嘅，全部都侵粉嚟嘅喎。佢哋一个都唔出场。基本上都侵粉嚟嘅。我识嘅黄人好圣经喎、哦，我奇怪喎、哦，呢、這个真系攞住本圣经喎、哦。哦，可以啊，挡莲子噶嘛。哦，圣经挡莲子啊，哇，犀利喎。贴噶，每一页都系贴噶，系咪啲咩贴？佢单书啊，啲咁样系嘛？佢哋嗰个摩门教，佢哋或者嗰个末日圣徒教会咧，佢哋系话。
佢有另外一本嘢係即係喺金片上邊嘅嘛，即係耶穌寫咗喺金片上邊俾佢哋，或者上帝寫咗俾佢喺金片上邊。咁嗰啲咪擋到子彈咯。有位大聲公喎，而家有個阿叔喺度攞住頂帽啊，講大聲公。梁繼平佢就叫做McConnell。McConnell 叫佢 retire 喎，係啊，麥康樂辭職啦咁樣喎。咁麥康樂真係幾老嘅，講句老實話。咁你阿侵都唔後生啊喂！終於有改變啦！嗱，之前咧就寫住 protesters， 嗱即係示威者 storm Capitol Hill， 係啊咁啊，而家改咗啦，而家改咗就係 mob 啦，終於改咗係暴徒啦。你話美國嗰個雙重標準係咪？喂，佢哋好和平噶喎，咩暴徒啊？嚇，係咯，而家改咗名啦，暴徒啦，咁快嘅改得？係啊，改得好快啊！之前係 protesters storms capital national guard deployed， 而家改咗啦，而家叫做 mob storms capital national guard deployed in D.C. 哇，好似呢個華盛頓郵報都講話咩喎？一條友仔好似喺入邊食咗蓮子羹喎、啊，梗係有食蓮子羹啦，食咗蓮子羹啦，裏邊有人食咗蓮子羹啦。嗱嗱，而家原來咧，《大紀元時報》有一個人啊，叫做江峰時刻啊。哇！大紀元啊，系啦，大紀元啊，佢係有份而家出咗個喺入邊嘅，佢唔喺入邊啊，佢外邊拍嗰條片喎，叫做《人民憤怒了，民進和民眾和武裝民兵佔領國會》，江峰戴上咗護目鏡啊！哇！江峰時刻，你知咩人嚟？江峰。是跟阿老俏是对谈过的，是做过节目的，做了个几两个钟头节目，我还有我有听，因为江峰这条友呢，我讲一讲，其实呢他的老婆就号称就是这个神韵的总技术，就是那些技术总监那些美术指导那些东西的，犀利的，是啊，神韵大家知道什么，神化神神化化的成功，两公婆都是，还有呢他大家听到他讲普通话那么好，其实他广州大，所以他讲他当时做节目呢跟阿老俏都全程都是广东话的，而且佢係係你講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繼續講埋呢個江峰先。其實呢個江峰係微知末知，冇乜意思。不過你繼續講埋佢。咁佢其實佢就係侵粉啦，就係想講呢個，冇嘢。你因為阿侵咧，其實嗱，而家大紀元咧，佢就好一個平行時空啊。係啊。佢咧就寫咗乜嘢咧？個題目就民眾衝入國會，川普呼籲保持和平。嚇！咁係啊，佢啱啱幾分鐘之前，三十分四十分鐘之前寫嘅。佢唔講川普之前講嗰啲嘢煽動人，係咯？平行時空嚟嘅佢，咁啊仲有更新啊，就係、是、川普下令國民警衛隊趕赴 D.C.， 好似都唔關佢事啊。其實而家已經冇啊，佢好似冇得下令嘅咯，係嘛？嗱，有一個傳說話有人有個女人中咗棒棒嚇，有一個傳說，咁樣。紙巾好美味嚇，咁啊睇睇啊。其實都幾美麗嘅風景線，即係同香港年幾前嘅都差不多啦嚇。咁而家唔知道有冇啊咩黃之窿嗰啲會譴責咧？啊會唔會？佢喺入邊點譴責啊？佢譴責到咧就大件事啦。哇！咁咩咯？嗰啲咩驕傲男孩會整一條國際線啊？披住我知喎。但係嗱，大紀元我之前都想攞份大紀元時報嘅，但係冇啊，而家冇出喎，呢個禮拜唔知點解。咁嗱，要講翻一樣嘢先嚇，佛林將軍嗱，而家報大紀元又更新咗佢哋一條新聞啦。其實就係一月五號嘅，咁但係佢而家啱啱先更新就係、是、佛林將軍為自由為真理而戰，即係 Michael Flynn 啊。咁啊，佢就民眾熱情地向佛林將軍歡呼。We love you, we love you 嚇、啊，即係我們愛你，我們愛你啊！呢、這個真係好 Q 好笑。咁啊，佛林將軍就講咩咧？作為美國人，最偉大嘅事情之一就係我哋嘅文化喺我哋嘅基因裏邊，我哋感到自由，我哋為自由流血，我哋將為自由而犧牲啊！哇！呢、這個蓮子羹食咗蓮子羹嗰位阿姐係咪都係要咁咧？我諗係聽到將軍嘅説話啦，係咪？咁我唔知啊，佢咁樣講，佢話呢個國家已經醒咗啦，相信我。今晚站喺呢塊土地上嘅美國人民，聽日都會站喺自己嘅土地之上。呢個係我哋為之奮鬥過嘅土地，我哋為之奮鬥，我哋將為未來而奮鬥。國會議員、眾議院議員、美國參議院議員，
今晚感到怯弱的你们，没有道德勇气气节的你们，今晚吸取一些道德和力量啦，因为明天我们人民将是站在这里，我们想让你们知道我们是不会容忍你们的谎言的。我所学到的一件事就是为真理而战，我相信真相会大白于天下。事实是我们已经知道真相，我们知道它是什么，我们明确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我们所有人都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国会议员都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那今晚我们站在哪里？我们正是站在美国历史的关键时刻，就好像我所说的，为了让我们呼吸到自由的新鲜空气，我们知道因为正是我们人民决定了历史，亦都是我们人民决定未来之路。美国的未来或许不是民主党，或许亦都不是共和党，它将是人民的党，共产党。上帝保佑你，共产党是我家人民的党，对不起、啊、上帝保佑你，上帝保佑美国，非常感谢人民的党，共产党，中国共产党，人民党，是吧？啊，真是好笑啊！呢、這个好啱啱而家收到阿拜登讲话吓、以暴徒形容呢群人，哦，要佢哋快啲收手。咁講，咁啊，拜登應該俾人咬啦 ，mob 啦，而家全部媒體都改曬啦，而家美國啊，全部寫 mob 啦，係啊，全部改曬啦，由 protester 寫 mob 啦，紐約時報最初有有啊，紐約時報最初寫係 protester 嘅，跟住都改咗啦，而家全部改曬，統一口徑叫 mob， 係啦，烏合之眾。阿拜登咧，嗱，而家都係講緊發表緊佢講話，佢啊直接同阿 Trump 喊話。叫阿 Trump 快啲上電視，叫啲支持，叫啲 mob 快啲走。如果你仲係一個人的話，大紀院仲煽動緊喎。嗱，大紀院頭先將即係更新咗呢個佛林將軍為自由而戰啦。嗱，跟住仲有一個自媒體人啊，美國大選啊，關係全球啊，人們要站出嚟抗爭啊。嗱，咁自媒體人摩西煮酒已經可以喺大紀院上頭版啦。點講咧？我哋睇到咁多年啊，美国已经远离咗上帝啦。其实啊，美国系建立喺基督信仰之上啊，没有呢个根基啊，美国呢个灯塔之国啊，民主嘅典范啊，就唔存在啦。从本质上嚟讲啊，呢个系圣灵同邪灵喺度争战紧啊，系魔鬼同埋上帝同老天喺度争战啊，已经到咗关键时刻啦。嗱，呢个系大纪院讲噶吓。大纪院真是唱对台的，现在阿拜登现在就讲紧啦，我们的民主制度正受到前所未有的攻击，希望大家要保持冷静镇定。另外他也说，现在画面就见到了很多的国民警卫军已经陆陆续续地进场，他说这个神圣的一个神圣的国家受到前所未有的攻击，系佢诶感到好心痛啦吓。佢咁样而家喺发表紧呢个嘅全国讲话。哦，咁不如有咩更新我哋再同大家更新啦吓。因为我哋应该分开好多节奏，因为而家吓不断有事情系嘛，不断有新嘢啊，更新啊，不断有新嘢，新嘅资讯。啱啱讲啊，啱啱讲啊，揾到有一个会发生嘣嘣嘣嘅吓。哎呀 ，device 咁犀利啊！而同时嗱，而而家同时间咧，系民主党系赢晒 Senate 啦，嗰两席完全赢晒，咁啊大镬啦，冇啦，仲大镬啲添，系50-50，仲大镬啊！玩晒，有人俾人吉亲喎，原来俾刀仔吉亲啊！哎呀，系，唉，好，咁我哋今日就 C1AFB1吓，全部出动啊！嗯，好，咁最新嘅。好，今次嚟到呢度，我哋再同大家不断更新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好，多谢，拜拜，拜拜。